大佬，我想跟你。你想跟我？哇，睇落真係幾猛料喎，俾我都跟佢啦。做國仔好辛苦噶喎。我知啊，踢友嘛。咦，睇落好似好夠薑咁，有志氣，歡迎你加入我哋公司。大佬，閘住，我姓吳嘅，叫阿吳生，開明。係喺度。呢個靚仔想跟我哋公司，搞掂佢咯。好，點稱呼啊？阿峰，個名幾易記啊1336。差唔多啦，好多嘢保障㗎，我哋。邊度㗎？我問你邊度啊？邊度我話事？我問你邊度啊？你住哪裏啊？邊度啊？我問你邊度啊？呢度。就係咁，阿峰順利入到會，希望好似電影裏面嘅陳浩南一樣，成為揸 fit 人。分過嚟，啊！快啲做啊！啊！邊個做啊？你做。開明嗰單嘢你做，抽中我哋就要做㗎啦。即係俾人指示啦！邊個係你大佬？啊？高永文，邊份㗎？醫管局，葛萬祥係小手術。葛萬祥。嗰張萬八。啊，峰哥，你真係夠義氣啊！喂，唔該有你呢個兄弟咧，我哋就放心行啦。香港人冇啊。咁黑社會有冇知啊？冇啊。煙香卡有冇大家？有啊。我冇啊。呢條事我做咩啊？拍完㗎啦。我考喺個位㗎嘛。你玩嘢啊你？嚇？泊車仔唔識泊車？喂，條街我哋㗎嘛？但係估唔到嘅係，回歸之後嘅社團事業，竟然全部都變咗做夕陽行業，做邊樣死邊樣。明哥，真係好啊！唔係啊，挨唔明都幾型啊！唔劈友點上位啊？哎呀，而家咩年代啊，莊仲邊係打殺殺？唔好話大佬唔教你啊，出嚟行啊，最緊要講義氣，唔幫手就真係冇嘢。隨住社團嘅經濟轉型，阿峰一心希望嘅闖蕩江湖，亦都變成咗闖蕩羅湖。我都好心灰意冷㗎，就今日啫嘛。原本有單嘢話唔見得光，仲話見晒血咁，仲指明令你添，我都話唔好啊。大佬有嘢做嘅，做晒嚟做好冇意義。黑社會最緊要講義氣。擺明叫我哋，華哥，你到咗啦！華哥，呢單嘢而家真係做唔掂。可唔可以唔再擺嘢落我身？我件衫就嚟爆啦，係咪一定要咁啊？聽日社團就要晒所有最好打嘅人都出現，真開拖！阿哥，乜你咁遲啊？快換咗衫佢啦！有用咁講究。哎呀，得啦，行啦。好晒到啦，做嘢。啊，峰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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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嚟，小姐姐。